算啦，呢個哇，聽水都係40蚊，用日本現幣。呢間嘢都幾特別喎，啲麵包都 OK 價錢，叫咩名？呢間叫咩名？媽媽鏈。媽媽鏈。哇！呢個菠蘿包嚟嘅喎，好香，好多菠蘿包，呢個22蚊，呢個大好多，呢個沙大好多呢個，大過你上次買嗰個，真係幾正。我哋買咗呢個 Tennis， 哎呀，但有膠袋驚唔驚？玩個沙，我呢個好大個，不過我一半19蚊，好走喎，你覺得得唔得？即係唔知你上次買嗰個，你媽媽整嘅喎。咦，咁點解你上次買俾我食嘅喎？上次你講過好似係一半，你話一般咯，你唔係買俾我。呢間叫做媽媽 Lisa 嘅。如果佢冇酒味，你中唔中意？都一般嘅。係你麻麻地啊？咁唔好俾咁多你。唔係喎，但係咧，我覺得你上次嗰個正。出曬，咁就出曬。即場食，即場掉，跟住再食。